早晨啊，各位，而家係5點幾啊，睇下都去中文，所以起身落去樓下去跑步啊。尋日冇跑，今日去跑啦，去保持健康啦。呢個係酒店嘅大堂啦，大廳 ，OK。今日我跑出去，其實有嗰個 gym room 啦 ，morning， 所以都係習慣路跑啊，唔喜歡跑嗰個treadmill 啦。出發 ，OK。晨跑咧其實係好爽嘅，冇咩車。跟住瞓咗一晚之後咧，你嘅身體已經恢復翻唔錯嘅元氣開嘛，所以跑起嚟係比較精神爽嘅。Sunway Hotel、Sunway Medical Center， 我度跑一個圈咁樣樣跑咯。呢個區咧其實可以講係一個細嘅班達Sunway啦，好多建築物都係Sunway developer 自己嘅。呢度有24小時嘅媽媽檔啊！有家麵館，尋日我個晚餐4點就喺度啦。呢間摩都係under Sunway嘅。第一晚我就喺呢度食晚餐啦。呢支班拉麵嗰個視頻，呢個摩都幾大下咧，喺這裡。其實尋日我原本係想我嘅晚餐喺入邊嘅，行開幾個圈，其實冇咩食物適合我啦，所以我就再行出呢個街呢度睇下嗰啲有咩餐館可以食啊，新嘅餐館，所以我哋發現到嗰個我尋晚食晚餐嘅分館 OK。KFC 為何冇響嗰個摩入邊呢？因為佢自己都有一間響個摩附近啫，可以 drive through 啊。銀行其實好多響一區，呢個細區銀行都好多。Pusat perniagaan Sunway， 店嘅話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店啦。話要講你要什麼就有什麼，所以可以響呢一區解決啦。對面呢條街咧有一間澳洲啦，尋日同同事客戶喺呢度下晝飲茶傾偈吹水，唔係吹水啦，吹生意啊！我就冇飲過嘅 coffee 啦，除啲澳洲 coffee
我哋大家都飲咗好多啦，試下其他飲料啦。我都開一個朱古力嘅飲料啦。佢個飲料啊，其實係冇咁濃郁咯。做呢個kopitiam嘅營業咧，我覺得咧，你嘅飲料好重要下咯，除咗食。但係嚟呢個 kopitiam 其實係enjoy 你嘅 coffee 咯，睇你嘅 coffee 有咩特色，睇你嘅 coffee 用唔用。其實我冇擺咗去任何一間嘅食店啦，佢哋冇俾廣告費咩啦，所以我覺得食嘅話有一個基本點啦，每個人嘅喜好唔一樣啊嘛。可能呢碗麵你覺得好食，我覺得唔好食，太鹹，但係你係偏鹹嘅人，重味口嘅人，所以你覺得好食，我覺得唔好食，就有乜原因咯。但係一個口味咧就係大眾化嘅口味，每個人都中意嘅，你一定要做到咗。如果你做生意做飲食嘅話，你一定要做到呢個大眾化嘅口味。對面有一間 CIMB 喎，所以咧呢一區嘅銀行嘅話係好多啊，睇你係咩銀行啊。大概就跑開2點，差唔多接近2.5公里啦。繼續啦。其實講山咩group 嘅政策啊，當我起一個 township 嘅時候啦，佢已經諗開你嘅生老病死呢4個字啊，由你出生成長、教育、長大、畢業、工作、結婚、到老、開始病啊，生老病死，人生必經之路啊。So 佢包括晒全部啦，除開死啦，我諗佢仲未做到好似富貴山莊咁樣，佢會賣墳墓俾你，我唔知，我可以去揾下呢個資料。所以我哋可以講佢係接近一條龍嘅 service 啦，生老病死Of course 你死嗰陣可能佢嘅生喺醫院啦，所以佢一條龍嘅業務咧就搞掂你全部嘅人生路程啦，睇你可唔可以接受咯。其實近嚟稍微做過啲township planning 啊，起嗰啲 township啊，其實可以支持嘅。佢哋做嘅嘢咧係有 planning 有質素。你睇呢啲大馬路啊，啱啱去改成溫咩，唔會塞車。最重要係保持交通流暢，人流就會嚟。至於風水學嚟講，氣有動啊，氣不動之時則氣動就係會帶到生氣入嚟，你嘅生意就會旺咯。所以一個塞車區都係會有生氣嘅，但係有啲人諗啦，塞車大佬啊，咁塞車唔好入嚟啦，去第二度食啦，去第二處 shopping 啦。早晨晏啲，所以成個 township 嘅 planning 係好重要咯。佢基本設施食住方面啊，醫療啊、銀行啊、商務啊，全部 all in 啊。所以如果你各位朋友如果有興趣嘅話，買 property invest 嘅話，當然啦，呢啲
Township by 三咩 group 啊、IGM 嗰啲啊，大集團嘅話係最好咯。但係有啲 Township 咧，你一定要耐心等。一個 Township 咧冇可能5年10年已經 mature 啦，已經成熟啦。有啲可能經過20年以上啦，好似 Bukit Jalil 嗰啲，到今日去正飆起一下飆起最尾嘅時段啦，呢個一下飆起啊！因為我以前喺大學 UPM 讀嘅時候，農業大學 UPM 讀嘅時候 ，Bukit Jalil 已經有開嘅，其實佢有嗰個 Commonwealth 選手村啊 ，LRT 三馬都有齊開嘅。佢都係用20幾年，正到現在咁嘅狀況啊，仲未起完，仲繼續起，但係已經喺一個必嘅時段啦。你要投資一個 Township 得已經成熟開嘅 Township啊，價錢當然啦，仲可以投資啦，佢嘅價錢會高咯，但係你租出去嘅話係咪？租金當然越高咯。但係你係嗰種投資買嚟賣翻出去嘅話，當然可能賺率唔係你想象中咁高啊，已經成熟嘅投資。比較之下咧，嗰啲新嘅Township仲未起嘅。你要耐心等咯。三咩 hotel， 三咩 medical center， 背對背啊 ，back to back。所以個酒店有好多人嚟人過嚟醫病啊，尤其是係嗰啲Medan。嗰啲 Surabaya、Medan 華語應該叫靜蘭吧 ？OK， 好近啫，佢哋飛過嚟係45分鐘，大概咁嘅時間啦。我行入去影俾你哋睇啊！大啊！其實呢間 hospital 好似冇咁忙啊，我覺得Penang Island 嗰間就比較忙啊。喺馬來西亞嚟講啦，醫生、律師嗰啲係T20 嘅 group 啦，所以呢啲 T20 嘅 group 啊，住嘅方面佢有要求嘅，成個Township嘅 community 嘅要求都好高嘅，所以醫院嘅話，有啲醫院你做Township，但係你嘅 community 唔係好高等嗰啲 doctor 啊、lawyer 啊、businessman 當然唔會去嗰度住啦。所以有時好明白有啲Township 啊去嘅嗰啲 hospital 入邊都唔係講悶咯，唔悶嘅話其實都係一個好事啦。醫院啊，你要長悶咩？橙慢咩？呼啊！當然冇啦，啱冇？有邊個想去醫院瞓啊？唔經唔覺就跑開差唔多6公里啦，心跳而家就係140幾，比起前2日我跑實際啱我住區嗰度跑已經開始跌啦，我心跳，所以一直係維持呢個深度嘅跑pace咯，冇心急啊！跑深度咧唔係跟 pace，OK， 一定係跟你嘅心率。點樣知道自己嘅深度喺邊度咧？深處喺邊度啊？深溫喺邊度咧？你愛
跑出你嘅最大心率，你係當時候嘅狀態，最大心率係幾多？跟住你得到個最大心率之後咧，手錶會幫你劃分喺5個區域 ，Zone 1、Zone 2、Zone 3、Zone 4、Zone 5。Zone 2咧，基本上我哋叫做陽身跑啊，所以基本上係我哋叫 aerobic 嘅 running 啊。6.3公里啦，147，一直講話嘅話會心跳氣啦。OK， 停錶啦。So 又係呢條小路行翻去酒店啦。我哋呢啲小人行小路啦。OK， 去跑開48分鐘今日。平均嚟講都係慢啦。So 翻 hotel 大堂啊。Morning。呢間酒店唔錯，住到好舒服。Morning。So 休息下，沖個涼，落嚟食早餐啦。剛才沖完涼啦，睇一睇自己嘅樣，跑完後咧精神都好爽下咯，人都比較開朗咯。所以呢個就係跑步嘅好處啦，尤其是係養生跑啦。養生跑咧，即是好 relax 嘅跑，好低嘅心跳跑，身體基本上係冇一個 stress 啦，冇壓力啦。你身體冇壓力嘅話，就係養生啦。So 你睇同我出門前跑嘅時候嘅樣係有啲差別，啱冇？我準備一下落去食早餐啦，因為跑完步其實好餓咯。